今日維修呢一部係叫咩啊 ？Jackmelia，睇先。字太細啊，年紀大而家睇唔清楚。算啦，睇唔清楚就由佢。講個客就話會漏水，講我哋而家通返電，睇睇咩情況先。風機正常，短測正常，你覺得似唔打都冇問題。講但係個客就話會漏水，污糟又唔算多啊。但係點解會漏水咧？冇污糟。依家開機試試先。咁少灰塵冇可能喎，都好乾淨部機。而家66度，睇下先。壓縮機未啟動，銅管未開始。好，擺一陣先，我整啲水過嚟睇睇先。好，我哋而家採用嘅係人工強制大化，試試先啊！啲水噓聲啊，應該冇乜大問題啊。水去得好流暢，但係佢點解話會係漏水？啲水去得咁流暢，應該唔似啊。抹乾晒啲水先啊！自己搞出嚟嘅屎，自己抹，自己抿。但係個壓縮機仲未啟動。而家啟動，係啦，壓縮機開始運行，銅管製冷正常。呢度稍微有少少污糟，抹佢先。先將部機移過少少先嚇，我哋處理咗地下啲攤水先，因為咁樣你先知道佢喺邊度漏水，所以我哋而家上面抹佢部機都好乾淨咯，唔似有啲咩大問題。轉頭等佢運行溫半個鐘睇下點樣先，反正水係流暢嘅，冇問題嘅。